你係邊個？我咪係大明星咯。咁真係紫色嘅好痛，做咩咬我？哼！我先至係明星，你睇下你矮幾多？我可以飛㗎。哦，不過仲可以飛添。嗱，你冇得飛啊！哈哈。哎呀。等一陣，我去睇陣書先。唔係太好睇喎。我嘅意思係話好好睇。